呢排都係忙錄一啲新嘅電視劇主題曲啦。咁除此之外咧，咁自己都希望利用呢段比較可能冇乜太多工作嘅日子去學一啲新嘅嘢咯，增值下自己啦。咁而家最近都開始學唱歌啦，真係正式學唱歌啦，同埋都學一啲新嘅樂器嘅，即係希望可以係咯增值下自己啦。跟邊個學唱歌啊？跟邊個學唱歌呢個問題問得非常好，而家就係物色緊嘅。咁但係因為而家好多個老師都試緊嘅，咁到真係有一個穩定嘅老師，哇嘅時候再同大家講啦。咁你學咩樂器啊？諗住？學吉他同埋打鼓嘅。咁因為其實自己本身就好中意打鼓嘅，但係以前淨係睇人哋打，然後自己喺度即係完全喺毫無呢個基礎底下喺度咁打咯。但係而家希望就真係跟翻個老師認真學咯。至於吉他就上網學嘅自己。即係你本身唔識嘅。本身唔識嘅。你揾阿坤哥咪得咯，吉他。坤哥我都有叫佢教我嘅，但係你知坤哥咁忙啦，咁佢又咁多工作啦，邊得閒理我啊？所以我都係